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見到台面上面有兩個紅菜頭啦，好明顯我哋今集係做紅菜頭嘅。塔塔大家都成日食噶啦，通常都係牛肉塔塔最普遍噶啦。其實塔塔都有好多變化嘅。今次我哋就會做一個素嘅塔塔，今集我哋就會做紅菜頭塔塔。紅菜頭其實好普遍嘅咋，呢啲咧我就買街市嗰啲紅菜頭嘅，即係本地紅菜頭啦。咁有分好多種嘅，有黃色啊，又有白色咁樣樣。最普遍咧就紅色噶啦。其實紅菜頭咧佢表面咧係好多泥嘅，我哋要洗乾淨咗佢先。紅菜頭洗完之後咧，切咗菜葉先。咁呢啲菜葉咧其實可以炒咗嚟食，其實呢啲都食得嘅，收齊咗佢先。然後我哋就會將個紅菜頭去皮嘅，去皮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擺落焗爐嘅。點解唔直接就咁刨咗佢咧？因為其實紅菜頭咧，如果我哋就咁食嘅話係好硬嘅。你如果做塔塔嘅話，因為要去容易食啊，我哋咧就會係先用焗爐最高溫加鹽去焗熟咗紅菜頭先，然之後去皮嗰時好簡單嘅啫，你搵把刀一批啲皮就出晒嚟噶啦。先準備焗盤，然後鋪石子喺底。落粗鹽，點解用粗鹽唔用幼鹽呢？因為粗鹽平，呢度5蚊一大袋㗎，幼鹽咧就貴啲嘅，因為其實佢係精煉過啊。兩個紅菜頭就唔使落太多粗鹽嘅，呢度有切口㗎嘛，盡量唔好依邊擺落去啦。點解呢？呢個擺落去之後咧就會不斷咁吸收㗎啦，就會好鹹嘅。我哋就用未去皮嘅位置擺落去，然後會加入幾粒拍扁咗嘅加力，等佢焗嗰時咧會有啲香味啊，等佢吸收到啲加力嘅味道，加少少香草喺紅菜頭嘅上邊落啲油，最後就冚石子，完全封死佢，就會喺入邊焗到熟噶啦。焗爐嘅用最高溫焗佢最少1個鐘頭，1個鐘頭攞出嚟，然後揾支針吉一吉。如果你個紅菜頭係腍嘅，好輕鬆吉得咗入去咧，就可以攞翻出嚟準備去皮。呢個要視乎翻紅菜頭大細啊。以我呢一個 size 嘅紅菜頭咧，其實你預最少要個半鐘嘅，因為以前我餐廳嗰時咧，我哋都係要焗差唔多1個半至2個鐘，因為我隻都好巨型。如果細隻嗰啲，基本上可能45分鐘你就已經焗完啦。因為真係要視乎翻你紅菜頭嘅大細，個半鐘啦。咁我就攞佢出嚟試一試，吉落去。咁你好輕鬆吉到落底嘅，另外嗰一個都係好輕鬆吉到落去嘅，就已經代表熟晒噶啦，咁就可以攞翻佢出嚟。然後而家要做嘅就係等佢攤凍翻少少，之後我哋就可以剝皮噶啦。熱嘅時候佢係最易剝皮嘅，但係如果你太熱拎唔到嘅話咧，可以攤翻凍佢少少，即係暖暖地嗰時剝皮咧都得嘅。不如攤一攤先，之後再剝皮，就用嗰把刀仔輕輕刮一刮，啲皮就已經甩出嚟噶啦。記得戴手套，因為紅菜頭咧佢係有天然色素啊，隻手就好容易會變咗紅色噶啦。然後將對頂呢橛切咗佢。一個剝咗皮完整嘅紅菜頭出咗嚟啦，話明紅菜頭塔塔啊嘛，咁我哋就會將紅菜頭切粒嘅。咁切粒嘅話咧，我哋會將佢切到3至5 mm 呢一個範圍都唔可以嘅，因為太大粒咧就會咬得太耐啊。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切到佢平翻先，切平咗之後咧，呢一度我哋收一收，大約咁厚咯。例如呢度應該5 mm 左右，切晒之後。我哋就會切粒粒落開始，盡量將邊位呢啲收一收齊佢，切到咁大粒就可以噶啦。然後為咗令到紅菜頭嘅味更加出嘅話咧，我哋係會 smoke 佢嘅。我哋會用櫻桃木去 smoke，因為紅菜頭其實你聞一聞陣味啊，類似 smoke 或者係好青咁嘅味嘅。咁其實你 smoke 完佢之後咧，其實個味會更加突出嘅。點着咗之後，即刻揾個兜笠住佢。咁你打翻之後咧，嗰啲煙咧就會出嚟㗎啦。而家即刻將佢擺落兜度，然後擺落去，跟住將紅菜頭倒落個蒸架嗰度鋪勻佢。經過啲窿窿咧，所有紅菜頭咧都會吸收到啲煙㗎啦。即刻揾石子冚住佢，咁冚住，然後等佢 smoke 半個鐘，啲紅菜就會有陣 smoky 味㗎啦。等緊紅菜頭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切薄荷，然之後夾埋佢捲啦，捲完之後咧就咁樣樣。就係咁樣樣啦，切埋其他先啦。而家就半個鐘啦，解封佢啦。我要攞一粒上嚟試一試。咁咬落去其實咧，除咗有紅菜頭嘅味之後咧，你係食到一陣 smoky 嘅味嘅，其實令到紅菜頭係更加好味㗎。先擺翻起佢先。紅菜頭 smoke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做一個芒果醬嚟拌紅菜頭嘅。而家我哋將個芒果起肉，芒果起肉嘅話咧，就先切一半。分咗3塊啦，有核啦，有2個肉啦，你就可以用隻羹挖啲肉出嚟。
後邊有啲爛嘅話咧，呢一 part 就唔好要啦。挖完之後就直接擺落個量杯嗰度。挖嗰度咧其實仲有啲肉嘅，就先將佢切出嚟，跟住咁你就用把刀片起啲肉，塊皮就可以唔要啦。跟住就咁 blend 咗佢。嗰個咧就係我哋嘅芒果 puree 啦。而家雪翻佢先，之後咧就拌碟用嘅。另外我哋會需要一個芒果切粒，然後撈落去個紅菜頭嗰度，咁會增加紅菜頭塔塔嘅味道同埋口感啊！撈落紅菜頭裏邊嘅話咧，買啲芒果唔好咁腍身啊，因為咧太腍身咧唔好食噶。你買啲芒果咧係有啲實嘅，但係又唔好係未熟嘅芒果，盡量起晒肉出嚟啦。芒果起完肉之後切粒嘅，將佢一樣都係切大概5mm 厚。呢個芒果粒就切晒啦，就喺紅菜頭撈埋一齊啦。到最後我哋就嚟擺盤啦，可以首先呢度落4個 tablespoon， 之後我哋就會落2個 tablespoon 嘅芒果，即係其實2對1嘅，落1汁薄荷葉。之後我哋就會落1個 teaspoon 嘅 maple syrup， 然後落1個 teaspoon 嘅紅酒醋，跟住就撈勻佢。之後我哋會準備一個 ring 喺中間，將啲紅菜頭塔塔擺落去。擺落去之前要隔一隔啲汁，將佢撳一撳。然後就可以拎起個 ring， 跟住擺一個薄荷花喺上邊，然後再加少少芒果 puree， 咁呢個紅菜頭塔塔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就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